夢世界如無世態，越看得真，感想越怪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梁繼章，平常心開始咗咯。之前呢個環節裏邊講過一個叫做痛改，痛就會改，痛改前非係咪？今日講個延續篇叫做痛苦。人生好多種唔同嘅苦嘅，窮嘅苦啦，勞動嘅苦啦，悲哀嘅苦啦，工作嘅苦啦，病痛嘅苦啦。有冇諗過苦係咩嚟噶啦？中國人有一個說話叫做痛苦，仿佛咧痛就會苦噶啦。咁事實係咪咁？其實痛唔等於苦噶噃。疼痛咧係身體嘅感覺，而受苦咧就係心裏邊嘅反應。例如我隻手咧俾水辣到啦，拮到啦，又或者唔小心俾門夾到啦，又或者嘴裏邊生個小瘡瘡，呢啲全部都會身體痛，但係唔會覺得苦嘅。苦係源自我哋嘅內心，例如佢俾人鬧啦，遇到唔開心嘅事啦，嗰係一刻我哋心裏邊唔舒服，呢個係正常嘅反應。然後事過境遷，情緒就會淡化啦。但係好多人擺唔低，成日諗翻，瞓唔着，食唔落，呢個就係受苦啦。如果喺星期日我一個人喺屋企，冇人約喎，本來冇所謂啦，聽下音樂，瞓下覺。但係如果我開始諗，冇人理我啦，冇人想約我，冇人中意我啦，我好唔開心，呢啲叫悲苦。嗱，每日翻工翻學，個個都係咁噶啦。但係如果你覺得呢一份工我唔中意啊，呢間學校我唔中意，呢一班我唔想啊，咁你會點啊？就會覺得好辛苦啦。你見到人買一個新嘅手機、新嘅屋、新嘅車，你想要，但又唔夠錢喎，就好唔開心。呢叫窮苦。當你同男朋友、女朋友講完再見，內心好痛苦啊，因為你覺得我唔可以冇咗佢噶，佢點可以對我咁樣噶？佢點可以呃我噶？呢啲同樣都係令你受苦。搞清楚啦，唔係件事令你受苦，其實苦係來自個心，係自己想出嚟嘅。生命中嘅痛苦本來就必須承受，但係因為你嘅想法加咗好多嘅痛苦，就係冇必要噶啦。人生控制唔到將會發生啲咩事，可以控制到嘅就係自己心裏邊唔好再加諸一啲痛苦落去，咁就會活得快樂好多噶啦。平常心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貌似小事千種，潛伏大成暗動，有血肉有情感跟你相通。就算生活超重，煩憂失控，還看四周小童，是我心的觸